大家好，行攝啊！今日係3月24號星期日，今日就嚟到金鐘啦，睇睇附近嘅市面。咁依家就係下午嘅2:27啦。咁喺開始之前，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邀請各位訂閱我嘅頻道、點讚啊！好需要大家嘅支持。咁依家就會上去金鐘廊附近嗰邊行一行。咁大家又見到啦，好多姐姐，就姐姐多過本地人。咁平時上班時間就係多上班一族啦，今日星期日就冇上班一族，就變咗姐姐嘅聖地啊！今日睇睇呢班姐姐喺呢區會唔會帶動到個消費，或者又有其他嘅新發現咁樣。係啦，都係姐姐多過本地人嘅。影，其實唔明白有咩好影。開心就影一影。咁呢個片金鐘咁擺上網嘅話，咁有人唔識路嘅話，都睇返片都知道邊度有咩鋪頭，都會係有個作用喺度嘅。同埋移咗民嘅人又會關心香港，就想睇返香港嘅市況，咁就會大派用場，所以就啲片拍出嚟唔係咁多人睇，我都唔係咁在意，盡量自己進步咯，睇下點樣就可以做得更加好啲。始終都係星期日，都會金鐘廊會比較靜啲，都係姐姐多過本地人啦，好多女啊，多女。咁係多女啊嘛。
話時話，依家如果請個姐姐，我朋友以前係開僱傭中心，嗰陣時係啱啱引入嗰個印尼女傭，嗰陣時就3000零蚊就有，有個散貨場喎，係啦，好多好受姐姐歡迎啊個散貨場。我睇到就100蚊有一對，大家得閒經過都可以睇下有冇平嘢。頭先講到印尼姐姐，係啦，印尼姐姐嗰陣時就係最低消費3000零蚊一個月人工俾佢哋，就咁。依家喺姐姐嘅地頭講翻姐姐嗰啲嘢，係啦，3000零蚊，但係蠢蠢地嘅，蠢嘅要調教嘅，要調教即係我都有睇過佢哋調教咧，就係佢哋坐喺鋪頭嗰度冇嘢做噶嘛，即係有個見客嘅門市，咁啲姐姐啱啱空運到港，跟住就坐喺度，跟住就嗰陣時都開始調教佢嘅，即係例如叫佢哋喺寫字樓做家務啊、清潔啊，有啲命令指示佢啊，係好調教式嘅，因為你要真係服從性啊嘛，工人係要服從主人啦。雖然話僱傭關係，但係都調教式，因為有啲姐姐真係好蠢嘅，唔識做嘢，可能太過後生咧。大家見到行出嚟天橋就好多女啊，好多女，開唔開心？幾多女？席地而坐，好開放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可以分享下有關姐姐嘅事情啦。就係會咁樣，咁又4000蚊嗰啲就聰明啲啦，就自動波式做嘢。當然亦都有貴啲啦，同埋多國語言嗰種，即係依家唔知咩價，依家應該唔得啦。如果多國語言又識英文又識其他語言，好似都過成萬蚊嘅，5位數一個月啦。但係真係話頭醒尾嗰啲嚟嘅。即係其實姐姐啲收入其實拍得住最低工資嘅底層，最低工資係再低少少咁樣咯。依家應該會貴啲啦，即係以前一個好蠢嘅姐姐就3000零蚊，依家我諗可能5000，唔知得唔得。同埋啲僱主都好精打細算嘅，即係例如，當然亦都有啲好好啦。我見過有啲就係、例如佢係有一個主人，就係佢一家人喺同一條街就分開3個地方住嘅。咁嗰個姐姐請返嚟就係、平時照顧老人家啦，跟住就有啲空閒嘅時間嘅，咁佢哋亦都好把握姐姐空閒嘅機會啊，就會叫佢哋咧去第2間屋、第3間屋咁樣打掃清潔咁樣嘅。咁好嘅姐姐，好嘅僱主亦都有啊。好嘅僱主就行涉嘅家姐啦，都有請過工人啦，即係請工人咁樣，就佢就做返份內事，咁我哋都唔干涉佢。咁有時叫佢執下，即係有另外啲指示咧，嗌唔喐，佢叫你自己，例如係即係嗰間屋係幾千尺嘅大屋咁樣，咁平時就係
就係打掃清潔啦，一定啦。即係因為個情況係咁樣嘅，係即係跟奶奶住，就係奶奶請一個工人，間屋大咁，平時都要清潔啦。跟住佢就要求執佢間房，佢又嗌佢唔喐喎，叫佢自己執翻喎。咁樣我又覺得好奇怪咯。係咪因為唔係 boss 啊？唔係 boss 又嗌唔喐咁樣？係啊，所以嗰啲姐姐都好醒目，即係知道你唔係出糧，就唔幫你做嘢咁樣。嗰啲係醒目嘅。蠢啲嗰啲又慘啦，不停咁俾人調教咯。好，咁依家就嚟到天橋底，都有好多女，係啦，都係嗌返姐姐啦，尊稱姐姐稱呼。菲律賓嘅應該人工都唔差嘅。咁近年我就冇睇啲價錢啦。嗰個價錢，我講嗰個價錢係15年前啦。15年前嗰陣時係印尼啱啱興印尼女王嘅嗰陣時嘅價錢，依家應該係唔止嘅。咁如果啲價錢有出入，一定有出入嘅。咁大家更正下我係嗰陣時嘅記憶啊。咁又見到姐姐咁又諗翻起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啲地方好隔涉，人又好難行。變一變身，出個魔法過咗嚟對面馬路啦，繼續。金鐘道啦，呢度就咁，依家就行返去金鐘站嗰邊啦。呢條路好長。咁所以姐姐蠢嘅話就又不停，主人又教佢啦。咁僱傭公司又教佢啦，俾任務去做啦。咁叻嗰啲自用波就冇問題，人工係高啲啦，就接近最低工資低少少左右啦。即係我覺得啦，真正個價我依家唔知。如果知價咁，可以喺個留言咧之後賜教一下冇專登走去睇。同埋就我有啲 friend，嗰啲 friend 佢哋有試過喺呢度係 dating 啊，識啲姐姐啊咁樣發展，即係咁樣啦，識女仔咁樣啦，都有嘅呢啲人，咁樣就都會好容易嘅，比較容易咁樣。咁嗰陣時就星期日佢哋就會去呢度啦，就一班嗰啲姐姐就有啲節目去下。我啲 friend 係
香港人嚟嘅，係香港人咁樣，即係成班單身啊咁樣，兩三個，跟住就攬埋，跟住喺呢度識班姐姐一齊玩，有一個都結埋婚，結埋婚啊，生咗細路啊咁樣，混咗個菲律賓進咁樣，都靚女嘅都，即係個細路生出嚟都靚嘅，溝通得到又冇乜問題嘅。我諗係熱情咯，香港人都係保守啲嘅，佢哋亞熱帶地方就會熱情啲咯，啲人睇睇細心就應該睇到嘢嘅。好，影一影，周邊大家睇下先。報告返啦，依家係喺金鐘啊，今日係3月24號下午3點左右嘅時段。咁大致上係咁多啦。好，今次嘅視頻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歡迎各位訂閱我嘅頻道、點讚，覺得好嘅分享俾你朋友。我係恆哲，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，拜拜。